紅頭弟出手就揈到過嚟啦。究竟紅頭弟點樣出咧？佢連個兔仔都晾起佢啦。好啦，而家紅頭弟唔知玩咩，玩翻牆啊！哇！屌！紅頭弟翻咗入去啦，個頭已經夾頭啦，紅頭弟。你紅頭精神，夾頭出人。喂，卡住咗！你嚟啊！卡頭啊，紅頭弟加卡頭啊！紅頭弟，唔係卡翼啊，唔係卡頭啊，係一個翼。好，紅頭弟繼續。點啊？我估係攞油，等佢褪多少少出嚟。攞油咪會跌咗，你跌咗個窿嗰度，係嘛？咁你就直落係嘛？我呢低手，哇！紅頭弟而家佢哋正聽啊，直偏側後先。哦，紅頭弟而家將隻龍翻咗去後邊啦，佢冇邊出。你嚟啊！頭弟，你撥佢個頭。頭仔撥須啊！哇，好啦驚喎！佢用哇！回爪術喎！你咁樣得唔得㗎？可能你再咩啊？頭弟，可唔可以俾啲嗰啲牽絲個細佬啊？好，我哋夾空氣決定。哇！會唔會唔中副中？係咪咁扣隻翼啊？哦，瞓咗出嚟。你可以嗱，以我嘅翻車經驗。係啦，你翻佢。哇！咁都唔出喎。好低。哦，我知啦。你嚟啊！夾兔仔個頭啊！唔好，你唔好喐，你唔好喐。兔仔個頭啱啦！你諗到得啦，你嚟啊！你嚟啊！放手啊！你咁有信心，哇！你一話我知，你嚟。嗱，呢3分鐘就要斷㗎呢條嘢。你搞掂佢啦，頭弟。勁啊！爭少少喎。喂，唔好衰啊！點啊？撥佢落，車後邊撥佢落去。係咁，係啊！仆街！哎呀！家父啊！唉，照咯，直落咯。哇！真係精彩啊！頭仔玩到出神。再嚟！哇！